日本咧就相当之担心咧，就如果同中国脱欧，究竟会发生咩事情咧？咁啊，首先咧就系呢个系来自咧呢个日经新闻网咧嘅一个嘅调查啦。佢由于呢个嘅地缘政治嗰个嘅关系越嚟越紧张啦，咁啊呢个日本咧亦都察觉得到啊，如果台海战争出现嘅话，或者系台海出现好紧张嘅局势嘅话咧，大家就已经唔系。要靠邊站咁簡單啦，而係你直情係蒙受到咧好大經濟制裁啦，好大嘅所謂全面戰爭嘅影響啦，中國咧就變得好唔安全啊！咁於是乎咧就呢個嘅日經咧就係做咗一個嘅報導啦。咁啊，首先第一樣嘢，中國係過往嚟講係美國啊、歐洲同埋日本嘅呢個供應鏈啊，即係嗰個全球供應鏈。系惠及呢啲咁嘅工业发达国家。好啦，有乜事点算？咁啊，大家计计数先。首先咧，日本嘅汽车咧喺中国好大市场，日本嘅汽车制造咧亦都靠好多喺中国过嚟嘅零部件啊。咁啊，原来咧本田汽车咧，最近有个秘密嘅一个行动咧，就开始转移佢嘅供应链啦。咁啊，即系话咧，系咪可以脱欧咧？嗰日如果日本嗰个嘅进口咧系喺中国嘅嗰啲零部件啊，80%啊，咁啊如果仲有好多其他嘅零部件咧，唔单止汽车啊，有乜依喐中断2个月嘅话咧，日本不但唔能够生产汽车咧，仲有系生产呢、这个家电啦、甚至无服装食品咧都有问题。呢、这个咧日本自己个计算啦，咁啊巴闭到咧系用。呢、这個早稻田大學嘅一位叫做户堂康之教授，用佢哋日本嘅超級計算機岳父啊，進行呢個推演啊。一旦同中國脱歐，相等於日本嘅 GDP 10% 嘅金額會被吹走。話都未話唔驚啊！大家都好想知道，就究竟其實點解日本喺明知喺呢個咁嘅情況之下咧？都仲係其實傾向好似蘋果電腦啊，或者係呢啲歐美國家咁咧，係要同中國脱歐咧，咁係咪一衣？我哋同日本係一衣帶水啊，關係良好嘅噃，咁點解會咁做咧？其實就大家如果對照翻之前我講啊，楊榮文咧，即係呢個嘅新加坡嘅前外相前外長咧，佢竟提到一樣嘢話，中美之間而家係相當之緊張啦，佢曾經預示到咧。習近平嘅説話好啦，或者喺呢個嘅抗疫備戰裏邊嚟講咧，都係一個備戰氣氛。即係你親近西方嘅亞洲國家嚟講啦，嗱，新加坡其一啦，日本係佢哋即係似乎聞到 smell 到一樣嘢，就話咧台海真係有問題，好容易咧就即係甚至乎好快咧就會攤板。剛才阿李洪社長都講啦嚇，即係將。呢、这個中國對台灣進行斷然手段嗰個日期咧，越推越準，越推越前嘅啦，唔係2035，又唔係2030，又唔係2027，我但係2022都未中枢一戰。呢、这個咧就係亞洲親西方嘅國家，尤其是即係至親嗰兩個啦即係新加坡同埋日本咧，佢哋嗰個擔憂係相當之係比較係濃郁嘅。咁咧。即係喺呢個亞太嘅地區嚟講咧，其實咧就係好多危機係我哋普通人啊係感覺唔到。好啦，講翻咧，日本如果一旦真係如果唔用呢個嘅中國製造嘅話咧，第一樣嘢咧，啲手機又貴貴咗一倍啦。另外呢個嘅電腦咧，又係會即係相當之點講咧？相當之困難啦，電腦都會可能會升成唔係電腦升咗一半啦，起碼升到去到成萬銀嘅港紙啦，咁啊，智能手機咧都會升20%咁。總的嚟講啊，就如果真係同中國脱歐嘅話咧，成個日本接受或者承受呢個通貨膨脹嗰個嘅影響咧，係大過而家烏克蘭同埋其他地區。即係話咧，呢、这個波爆嘅話咧，日本咧其實咧，即係你而家就算做咩嘅所謂叫部署啊，做咩所謂叫撤離中國又好啦。總之都係災難城，成個亞洲區都係災難城。咁而家就係美國喺度撩，就極力喺度撩台灣呢個問題啊，希望佢爆煲，希望你中國犯錯，希望你中國放棄你嗰個嘅戰略定力。另一方面咧，其實亞洲仲有另一個地方，除咗台灣之外咧，
另外就係南海啊，南海都喺度撩。咁啊，好彩咧，就最近咧就係中國同東盟咧開始又恢復翻呢個嘅對話啦吓，即係對於呢個嘅南海行為準則咧，又可以再傾過，又面對面再講。咁啊，越南亦都表態咧，就話會遵從呢一個嘅南海準則行為做呢個嘅磋商，似乎就好似唔係賣呢個美國嘅帳啦。美國就喺菲律賓啊嗰一頭就猛咁軍演啦，但係越南就好醒目嘅。即係喺呢個情況之下，你加入美國嘅話，就真係冇乜好嘢食。另外就話你搞到真係嗰個亞洲出現亂局嘅話咧，人哋上緊嘅所謂經濟科技咧，即係尤其越南啊、印尼啊等等啲國家，其實好大影響。所以咧，變咗喺呢個嘅日本啊或者韓國方面咧，佢哋會體現到佢哋受到美國嗰個嘅所謂嘅壓力咧，係要同中國咧就係、是、對着幹又好，或者要靠邊站翻美國又好。但喺呢個嘅南海咧，即係喺呢一方面呢、这個戰略，另一個戰略好重要嘅地區嚟講咧，似乎就唔係咁容易俾美國可以叫拆翻得到。呢、这個咧就係一個情況啦。呢、这個咧就係頭先我講話泰國倒持啊，授人以柄就話覺得我哋似乎攞晒人哋嘅優勢啦。但係似乎咧喺呢一個嘅亞洲地區個地緣政治嘅博弈啦，尤其是喺呢個認知戰爭咧。似乎咧，我哋又唔係攞晒所有優勢啊，唔係太過倒置啊，人哋依然係拎住把劍咧，嗰、那個劍鋒啊，已經就係對住我哋嘅。嗱，我哋講個消息俾大家聽咧，就知道就話咧，其實你呢個嘅對台政策裏面嚟講咧，美國咧已經係出現咗好大嘅改變啊，改變咧有一個新嘅戰術。咁首先咧就係、是、來自呢個嘅《紐約時報》嘅報導咧，就話咧面對日益強勢嘅北京啊，台灣點樣擴大自己嘅朋友圈咧？啊，原來佢用呢個叫做可愛外交。嗱，其實呢個可愛外交一啲都唔可愛啊，非常之危險。點解咧？就咩叫可愛外交咧？呢個係個包裝名詞啦。咁通過呢個嘅紐約時報講下啊，呢、這個咧就係台灣咧，就而家啦，好多朋友啊，真係好似唔係好同你呢個嘅當時呢個60年代嘅中國大陸啊，當時中國大陸嘅説話叫做。我們的朋友遍天下，都在阿爾巴尼亞。阿爾巴尼亞係歐洲嘅小國，得個小國同我哋呢個嘅友誼嘅啫。咁其實台灣咧喺外交方面形勢都好似當時即係呢個中國大陸咧60年代，即係話其實冇乜朋友啦。因為正式外交嚟講咧，少下一個少下一個咁，得翻呢啲真係比較我哋地理常識唔係好夠嘅人咧，都唔知佢喺邊度嘅國家。不過美國咧，佢把太和劍咧，劍柄仲喺美國手上。挥动起上嚟都相当之厉害，所以可爱外交个基础就在于美国开始变调变招啊！嗱，佢冇呢把剑嘅时候咧，剑锋依然系指住中国嘅喉咙，都唔系卡脖子啊！呢支剑指住个喉咙，几要命嘅。点解？佢发展咗新模式，一种新趋势。呢个嚟自史丹福大学胡佛研究院嘅呢位主任咧，叫林孝庭啦，唔知系咪中国人啦？啊，唔知系咪华人啦？总之唔系中国人啊！佢話咧，如果話你佢哋諗緊啲創造性嘅思考，重新包裝膳食外交嘅嗰個含義啊，呢、这個先緊要，呢、这個先至所謂可外交嘅來源啊。重新創新點樣創新就話，我哋喺外交正式嘅官方裏面嚟講咧，我哋唔會踩你一個中國呢個紅線，即係繼續話我哋要保持一個中國，我哋尊重中國嘅主權原則。不過咧，你又唔好單方面咧改變呢個嘅局勢啦。呢、这個標準答案。成日美西方個個都可以用呢個方面咧，台面同你講呢句説話咧，你冇得入我。但係咧，佢鼓動咧，佢哋嘅民間團體，甚至乎佢哋國會議員咧，不停咁訪問，哪怕不是全部嘅議員，十個八個去一次，十個八個去一次，咪立陶宛啊、東歐啲小國不在話下啦。另外咧，德國啊、英國啊，甚至乎可能所有嘅。歐洲國家咧都有好多呢啲唔同嘅民間啊、半民間啊，甚至乎係嗰啲叫所謂叫點講咧，都叫決策機構嘅人咧，都係我去到出嚟，我就唔係同你講一個主權喎，我就話哎呀，我好同情呢個國家嘅咯噃，真係有民見諸於呢個嘅佢哋嘅傳媒啦。首先咧，留意到《紐約時報》嘅用詞，佢就話而家好擔心呢、这個。北京係吞併台灣，annex 咩意思？非法竊取嘅一種嘅掠奪行為。annex 嚟到形容北京對台灣嘅態勢，你即係定性咗呢樣嘢咧？台灣係一個國家，
国家，值得担忧被强权 annex 嘅一个国家。呢、这个就有创意。所有嘅民间机构咧，啊，无论佢系做商业好，做乜嘢嘅呢个嘅活动都好，轮流嚟到佢个国家，可能先讲我冇啊，我仲系依然系尊重你一国嘅方针啊，一个中国嘅方针啊。不过咧呢啲咧就唔关我事啦。等于佩洛西咪一个好嘅 case study，即系大家睇到咯。佩洛西关我咩事啊？国会议员啫嘛，咁第三个人咪啫啊？美国唔好反对，即系话你破坏一个中国噶啊？美国好想极力维护一个中国噶。美国系唔想制造一个两个嘅中国呢样嘢噶。但问题成个佢哋用创新同埋用呢个嘅所谓嘅呢个叫做重新演绎外交嗰个定义嚟讲咧，佢哋真系又要过你两栋。所以呢把泰和剑咧，可以亦都叫无影剑啊，劈起上嚟都未话唔厉害。咁咧。台湾噶啦，文言歌就知雅意啦，咁啊，即系大家有个配合啦。咁所以咧，就台湾就叫做可爱外交，即系话我好可爱噶，嗱，同埋我好需要人保护噶，啊，咁啊，有位呢80后咧，呢位台湾少女出嚟咧，组织一啲嘅所谓义务团体啦，咁啊，有咁叫数字外交嘅推动嘅呢个嘅组织啦，总之系向啲国际友人咧，就系、是、啊，我哋咧。系建立友谊啦，后生仔咧亦应该啦，我哋唔好啊记挂呢啲咁嘅所谓嘅外交禁忌啊，我哋咧就一齐去嚟到台湾啊，加强友谊，唔需要实质上做好多嘢噶，就系、是、做呢个认知战争，做新闻都已经够。咁呢位嘅台湾数位外交协会始创人30岁，嗱你学下人哋就好多啲咁嘅新嘅组织啊，好多年轻人出嚟就系真系要做好多嘢，我就唔知咧就点解咧就系即系两岸嚟讲咧就系、内地唔讲啦吓，香港其实都好有财力，好有人才啊，但系即系有呢啲咁建设性嘅嘢咧，即系话譬如我喂整个数位课程教育啊，出嚟推动中国嘅。呢、这个新嘅一个嘅倡议啊，新嘅外交啊，大国外交啊，讲啲嘢冇嘅，等运到。咁啊，完全冇创新啊，真系，人哋就好创新咯。所以话我哋好担心一样嘢，就话咧，就美国而家咧就慢慢咧就已经系进行掏空你所谓一个中国，而家实际上行紧咧系一个美国，一个美国去蚶蚀你一个嘅中国，唔踩你红街唔紧要噶。即系我冇话打你啊，系咪先？不过我叫其他人啊向你袭击或者咩？点知咧佢系用横手，咁台湾亦都系非常之配合，哇！甚至乎喺度打龙通啊，用后生仔上去，喂，后生仔，哇！我哋系咪应该系要乌托邦少少咧？我哋边应该要理想化少少咧？唔好理啲大人做乜啦，我哋自己系身出有余，我哋猛咁喺度扩张台湾嗰个影响力咧，咪尤其是国际，即系佢哋嘅盟国嗰个。地位目的就系令到全个世界、全个国际已经觉得系台湾已经系一个实体国家，只不过我哋被其中一个叫强权，唔系所以你点会布林肯用 annex 呢个叫吞并呢样嘢嚟形容我哋国家对台湾进行统一呢个咁嘅概念咧？不单止系偷天换日，连佢布林肯自己呢个人。呢、这个《纽约时报》咁重要嘅一个媒体，都开始用呢样嘢咧。台湾国际化，台湾成为国际西方人心目中嘅国家咧，已经不远。呢、这个就则不是泰和岛屿，而系呢把泰和剑咧，系越耍咧就越见伶俐。咁啊，真系要小心对决啦！你喺度文宣1000次咧，都系冇乜意思，冇行动，或者甚至乎咧，你行动唔及对方咁 dynamic 咧。始终咧都系一个嘅问题。大家好，巴士的报除咗喺 YouTube 有片睇之外，喺另外一个平台石榴台亦都有好多独家内容，例如石榴台新节目《10分钟看中国》，每日用10分钟话俾大家听中国发生乜嘢重要事，大朋友同埋小朋友都啱睇。依家好多媒体比较少讲中国嘅新闻同埋系分析，而且多数都系讲负面嘅，少有讲正面消息。叫年轻人每日抽10分钟睇石榴台新节目《10分钟看中国》。
国，就会知道国家发生了什么事，可以更加深入了解国家。石榴台欢迎全球观众订阅，希望你都支持巴士的报订阅石榴台。在互联网搜寻巴士的报，去巴士的报网站就可以找到石榴台，浏览石榴台内容介绍，还有免费试看一些精选节目。多谢大家支持。